你知道1000萬存喺銀行係咩概念啊？可以咁話，有1000萬嘅存款加上佢嘅利息，可以將你掃平生活中99.9%嘅煩惱同埋障礙啊！1000萬存喺銀行可以攞到有幾多利息啊？如果按正1年我存喺銀行定期嚟計咧，利率大概係1.2厘，一年咧係12萬嘅利息收入嘅啫。即係話每個月唔使做，乾利息都好，都有12000蚊。呢個數字咧放喺邊一度都好，係妥妥嘅高收入，係嘛？幾多人啊夜加班都賺唔到1萬蚊。咁如果係存3年呢，就按正1.8厘嚟計算，3年嘅利息呢，一共係54萬，每個月呢係15000蚊。呢種層次嘅千生千嘅快樂啊，可能係好多普通人呢係冇法想象嘅。好多人話老潘啊，3年嘅利息收入啊，係好多普通人一世都存唔到嘅存款啊。當然啦，如果係前幾年嚟講呢，利息肯定係更加高啦。我可以咁樣講，只要我係5年消費呢，下半世呢基本上係衣食無憂噶啦。呢幾年呢，互聯網呢帶來咗好多財富嘅幻覺啊，讓好多人1000萬都睇唔上眼嘅。有人就會話啦，打工一世都存唔到1000萬啊咁樣。咁事實都係如此。但係如果你有1/10或者係1/20，有100萬、50萬嘅存款喺小城市裏邊你已經生活得好幸福啦。所以話呢，要將眼光放喺當下先啦，唔好睇人哋同你製造一啲財富幻覺，好好地咁樣賺錢同埋存錢啊，爭取早日實現自己嘅財富自由，先正係最實際啊！嗱，你哋話老潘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嗱，精神！